使斬啊，好啊。雞唔使斬。跟盤喺呢度。跟你要咩啊？打電話嚟講，即係雞加60蚊咪得。斬唔斬㗎？唔斬啊！唔斬啊！有花的。有啊，腩叉喎，跟啦。半隻燒鵝啊！有冇雞㗎？你針油雞燒孖寶喎。燒油雞孖寶。係90啊。378加140。好晒。威隻一隻雞俾下。好。你俾翻張俾我，唔該你。
啊，唔係龜啊。呢邊幾一斤燒腩仔。好，早晨，多謝你啊，係嘛？一斤亦可以加100蚊啦呢度。哦，好啊。要咩雞㗎？係豉油雞。